我哋報嘅講個 Airbnb 10幾分鐘路程咧，有個咁樣嘅 coffee shop， 我真係未見過咁靚嘅 coffee shop， 真係未見過咁靚 coffee shop。入去睇下，成日嗰度門咧都犀利啊！哇！哇！啲木好靚，啲木。呢個 coffee shop 仲有好多 Chinese 嘅嘢食嘅，有西啦，有中啦，好有 taste 啊！新娘。